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，今日教大家一個咧喺酒樓或者飲茶嘅時候都必點嘅菜式，就係 XO 醬豉油皇炒蝦米腸。嗱，今日咧我就用蝦米腸啦。如果大家譬如話去街市嘅時候，蝦米腸賣晒，亦都可以就咁豬腸粉都冇所謂嘅。介紹咗材料先，嗱，有蝦米腸啦，哇！啲蝦米腸今朝買嘅，新鮮到不得了啊！我哋點知佢新鮮咧？我哋拎上手嗰時咧。我哋扯嗰陣時，佢又冇滅斷，同埋唔硬嘅，仲即係好柔軟嘅。咁如果譬如話隔夜腸粉會有咩情況咧？因為佢始終係粘米做啊嘛。如果隔夜腸粉咧，好似啲米粉咁咧，就會硬啦，同埋個顏色會變白嘅。佢而家個呢個顏色咧就有少少半通透、半透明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其他配料方面咧有呢個韭菜啦、韭黃、葱、洋葱同埋銀芽，咁啊最重要就係 XO 醬，哇！你睇 XO 醬啲瑤柱多到不得了啊！咁咧就係我哋炒嘅時候咧都要不埋少少 XO 醬啲油落去一齊炒，咁出嚟個效果先香。因為整 XO 醬咧嗰個香味嚟自呢個蝦米之餘咧，仲有乾葱啊、蒜蓉嗰啲香味啊嘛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個腸粉切咗先，排翻整齊佢，跟住咧就一開3就夠啦。如果開4咧，就稍為短一啲啦。一刀2刀，咁啊2刀就一開3啦。呢度咧半斤噶啦。咁啊，其他配料方面，我哋切咗洋葱先啦。嗱，我想香啲，所以我就加埋韭菜落去。係啦，咁一般嚟講有韭黃都頂得住噶啦。雞蛋方面，我哋打散啲雞蛋先。雞蛋攞嚟撞色之餘咧，如果我哋喺個腸粉入邊加少少雞蛋咧，冇咁黐底啊。好啦，話明豉油皇啊嘛，咁我哋而家教個汁先。咁啊，呢個汁咧非常之簡單。係啦，老抽2湯匙，因為如果太少咧，嗰個顏色咧撞唔到出嚟啊。即係生抽1湯匙，1茶匙嘅蠔油啦，另外1茶匙嘅砂糖。呢個汁咧要帶少少甜身先好食嘅。如果全程都係鹹嘅嘢擺埋一齊咧，炒出嚟就即係冇咁容易入口啊。嗱，呢度咧就我哋就冇加水咯。如果加水咧，轉頭炒時就個腸粉好濕身噶啦。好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哋要將嗰個銀芽咧就打爆先，再加埋啲洋葱。好啦，我哋落2圈油啦。如果銀芽唔打爆嘅咧，轉頭炒出嚟，因為佢水分多啦，而嚟嗰個草豆青味嘅太勁啦，咁啊未必人人中意食。啊，炒到啲洋葱變色，由白色少少變做半透明狀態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炒芽菜咧一定要大火啊！大火出嚟個效果咧，佢一嚟會爽身香啲啦，同埋咧佢冇咁易飆水啊。好啦，我哋爆完芽菜、洋葱啦，跟住我哋就炒個蛋絲。呢度咧就1隻蛋啫，係啦，擺落去，我哋一堆汁。咁呢個蛋絲咧唔需要炒到好似我哋桂花炒魚翅嗰啲咁嘅 size，反而有少少一塊塊咧，咁轉頭撞翻嗰啲腸粉個 size 咧，啱啱好啦。嗱，個雞蛋咧，我哋要稍微炒老身啲，咁啊老蛋咧先香啊。如果炒到好滑蛋咁咧，呢個腸粉就冇咁好食嘅啦。好，睇佢先。嗱，我哋炒腸粉之前咧，先炒蛋，跟住咧轉頭煎腸粉嘅時候咧，就唔咁易黐鑊啦。好，我哋落腸粉啦，係啦，慢慢灑落去。
我哋兜勻先，等我哋每條腸粉都有油先。跟住咧，點樣炒到去或者 OK 咧？每一條咧都有少少焦香味嘅，咁就或者 OK 啦。第一仲爭少少啊，我哋俾少耐性。雖然個名咧叫炒腸粉啫喎，但其實咧就炒之前咧，我哋要將佢底面兩邊輕輕煎佢，咁出嚟嘅效果咧先好食嘅。而家反得啦。腸粉咧煎香咗啦，跟住我哋落埋呢個銀芽同埋洋葱啦，收翻佢10下8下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落 XO 醬啦。XO 醬咧，千祈唔好喺腸粉之前落喎，如果太早落，嗰啲瑤柱會燶晒嘅。好啦，跟住。哇，睇幾靚！我哋專登留翻少 XO 醬咧，轉頭攞嚟擺喺個成品嘅面頭。大家可以，我未落嗰個豉油皇之前咧，大家可以睇睇。哇，嗰啲瑤柱，每條腸粉都黐住啲瑤柱，同埋金華火腿啊、蝦米。嗱，呢啲一粒粒咧，呢就係金華火腿嚟㗎。一落汁啦。一路落，要一路兜住佢嘅。大家睇下顏色幾靚。好啦，落晒汁咧，先好落呢啲韭菜啊、韭黃啊、葱段啊，同埋呢個蛋絲。如果乜都落晒，最後先落汁咧，嗰個顏色啊，因為啲老抽會令到啲配料咧，嗰個顏色好深，就賣相唔靚啦。同埋咧就譬如韭黃，譬如太熟啦，太熟嗰個香味又揮發晒。好，搞掂。哇，好有鑊氣啊，熱辣辣。嗱，因為我哋現場聞到咧，個鑊氣非常豐富。個秘訣就係大家炒嘅時候咧，就唔好炒太大碟啦。即係譬如話你炒成斤嘅腸粉咧，就嗰個鑊氣就會相對上係遜色啲㗎啦。好，我哋再豪華啲。哇，一 XO 醬咧冇人嫌多啊嘛。好，我哋再俾多一匙羹 XO 醬擺面頭。哦，不得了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滲翻少少炒咗芝麻。哇，呢啲芝麻令到佢望落去更加想食啊！事不宜遲，試下先。哇，要加少 XO 醬。腸粉咧，我哋煎過嚟啊嘛，佢有少少焦香味，但係不至於話成個腸粉一陣殼咁硬。嗱，啱先我哋咧全程係大火啊嘛，咁大火嘅好處咧，令到啲芽菜冇面飆水啦，再加埋炒嘅時候咧，呢個豉油皇我汁倒落去嗰陣時咧，唔會話令到個腸粉好濕身，一路炒一路兜，一路炒一路兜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加埋 XO 醬一齊食啊，不得了！一個合格嘅 XO 醬炒腸粉咧，我哋打側嘅點咧，佢冇油流出嚟嘅，同埋冇話多餘嘅豉油流出嚟，咁就合格啦。嗱，邊個話屋企唔可以炒到酒樓嘅菜式啊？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例子啦。只要大家炒嘅時候唔好太多，少少地，一個禮拜逐個禮拜咁炒，係啦。我哋所講一個禮拜咧，即係4至6人份量啦。咁樣咧出嚟咩菜都炒到鑊氣啦。